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就介紹啲日本同韓國嘅嘢，即係煮飯用嘅嘢啦。咁我今日介紹咧就係呢啲咖喱啦，日本咖喱。咁我諗大家都對呢個 package 都唔陌生㗎啦，我諗好多人都食過嘅。咁佢有分3隻口味啦，呢3隻就係唔辣，即係冇咁辣，中辣同大辣嘅。咁我3隻我都試過，其實我覺得冇乜分別咯。可能係濃味同冇咁濃味嘅啫。其實呢個就係冇咁辣嘅甘口，呢個就係中辣嘅綠色嘅，記住 medium hot。呢個 hot 辣嘅。咁佢入邊每個 package 係咁樣嘅，就一嚿咁樣啦。咁你好，佢有個份量介紹你點煮啦，係啦。咁好易嘅啫，其實都唔難嘅。台都有幾好食，好有日本咖喱嗰啲味。我都幾中意用呢個整咖喱，幾好我覺得。咁跟住介紹啲枝啦 ，wasabi。大家都好熟悉㗎啦，都呢個我愛嚟專係點魚生啊嗰陣時用嘅，同埋整壽司食，整壽司嗰時攞嚟點當 wasabi 用嘅。呢個牌子幾好嘅，係日本出嘅呢個專係，叫 S&B wasabi 係啦，生葵嘅，好辣嘅呢隻都。咁跟住再介紹下呢個醬料啦。呢個醬料係專係放啲豬扒啊，整豬扒啊點肉食嘅。個 sauce 真係好好食㗎，即係點完之後即係將啲豬肉嗰啲味帶晒出嚟㗎啦，佢會真係好好味咯。我覺得呢個介紹俾大家呢個款係啦，跟住再介紹多個醬俾大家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呢個攞嚟醃肉又得，攞嚟點都得，叫 BBQ Korean style 嘅 pork BBQ sauce。嗱，俾大家睇清楚。咁咪話 pork，咁你可以牛啊都得嘅，其實冇乜所謂。不過我覺得豬就比較好味啲，攞嚟醃啊，醃完之後攞嚟燒咧係好好味㗎呢個醬。跟住最後就係呢個啦，呢個係啲炸物啦，點嗰個 sauce 啊，就係呢個有蜜糖味㗎，好好食。加辣同蜜糖應該係好好味嘅呢個，但卡路里幾高㗎，佢330 gram 就已經有990卡路里。但係一支嚟講，佢而家係講330 gram 係一支，咁都唔算好高卡路里㗎啦。同埋我唔知有啲韓文，我唔知佢寫乜嘢。不過大約都知道嚟點呢啲啦，點啲腸仔啊、炸蝦啊、炸春卷啊、炸蝦餅啊咁樣啦，就係咁嘅。呢個全韓文嘅，因為佢連後面呢啲都係韓文嘅，所以我都唔係好識睇佢點樣用。不過我諗到嚟點嘢都 OK 嘅呢啲醬，韓國啲點嘢醬幾好食㗎，係啦。今日就介紹咁多先啦，OK，拜拜。